藏住黑暗力量嘅水晶球，喺我面前使你真正嘅力量。契約之下，正命令你即刻解除封印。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街機網絡之中，而呢一度係黑市，一個可以自由玩賣遊戲嘅地方。需要啲咩 game 都可以出聲，水晶球都可以幫到你。把你老古拉老古，拉你羅利卜卜。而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嘅命運，但係聽得到幾多，就睇你俾幾多錢啦。而家 Game Start， 請選擇要前往嘅遊戲世界。蘊藏住黑暗力量嘅水晶球，喺我面前展現你真正嘅力量。契約之下，正命令你即刻解除封印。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街機網絡之中，而呢一度係黑市，一個可以自由玩賣遊戲嘅地方。需要啲咩 game 都可以出聲，水晶球都可以幫到你。把你老古拉老古，拉你羅利卜卜。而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嘅命運，但係聽得到幾多，就睇你俾幾多錢啦。而家 Game Start， 請選擇要前往嘅遊戲世界。蘊藏住黑暗力量嘅水晶球，喺我面前展現你真正嘅力量。契約之下，正命令你即刻解除封印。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街機網絡之中，而呢一度係黑市，一個可以自由玩賣遊戲嘅地方。需要啲咩 game 都可以出聲，水晶球都可以幫到你。把你老古拉老古，拉你羅利卜卜。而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嘅命運，但係聽得到幾多，就睇你俾幾多錢啦。而家 Game Start， 請選擇我受夠啦！我受過呢啲重重複複嘅對話啦。咩事啊，本英？啲耳讀你好冇禮貌㗎！靜啲啦，真係受夠啦！佢哋啊，成日已讀不回，好冇禮貌又啦！可以點啊？哎呀，你唔覺得我哋咁樣不停重複又重複同一日，好冇意義嘅咩？有冇新嘅玩家嚟玩？究竟為咗啲乜嘢啊？為咗當個主角你終於可以點啊？你打救我哋啊？咁個遊戲係俾人設計出嚟，我同你都係咋。正同背英俾人設計出嚟嘅原因係乜嘢啊？就係要做好個 NPC 佢啊！ NPC， 點解我哋係 NPC 啊？呢啲叫命運，正要接受啦！你咁執着你要接受個命運做乜嘢啫？命運一定係整定嘅先叫做命運嘅咩？個遊戲要點樣落去？主角係邊個？由我哋自己決定，唔得嘅咩？佢出現啦！呢個遊戲嘅主角唔會由我哋定㗎，唔係真正嘅主角係會令個夕陽落到落去先叫主角。你咁長氣做乜嘢？即係我話係邊個就係邊個啦！啊！呢個邊度嚟㗎？我喺邊度啊？我唔係個垃圾桶嘔嘅咩？蘊藏住黑暗嚟！我話俾你聽。我仲要快啲翻去㗎，俾老細知道我走咗會冇咗份工㗎。工呢家嘢仲翻唔夠咩？睇你眼大大，鼻高高，咪做天王都係做將軍嘅材料啦。靚仔叫咩名啊？我幫你算個名啦。你唔識我咩？我叫家康，但係我究竟喺邊度啊？點解呢度成個飛田新地咁嘅？
喂，唔通你想喂我唔做嗰啲嘢㗎嚇？你咁個樣驚乜嘢啫？呢度咪個街機網絡咪真係個人。有如在夢幻過，神奇力量震我，我真的發瘋。嗱，你咧到呢度係一返街嚟就得㗎啦。見大家今日咁有緣，俾個優惠價你啦，888啦，好意頭嘅。咁貴？但係你哋兩個信唔信得過㗎？咦？乜問題？一條加多1000㗎。1000你唔好搶。喂，算啦。嗱，我知啦。緣分呢家嘢就冇假嘅，家康啊嘛，之前都有個叫得張家康嘅嚟勝過命㗎，佢仲喺隻 game 入邊做埋將軍添啦，就知我幾有料啦。我想知道佢未來係點㗎？呢度只要你有錢，咩都算到出嚟啊！我喺未來係咪已經俾人唔記得晒？係咪已經冇人 care 我？冇人 care 邊個先至世界冠軍啊？咁你想？我想個世界唔好變得咁快，我想啲人唔好唔記得我，唔好唔記得街機啊！你，望住佢啊！個占卜球幫到你啊！把尾老虎拉老虎，拉你老味咁多，有咩用㗎？呢啲咪就係 NPC 嘅本分咩 NPC 嘅本分，你而家睇到緊新嘅遊戲，咁我有冇崩潰㗎？邊個話我要嚟到個遊戲繼續啊？我係要利用佢改變個遊戲，改變個世界啊嘛！我梗係感覺到啦，係呢個網民，我要爆啦！唔知邊個琴日玩高達，輸晒啦我唔理，總之我點總有一日會成為解霸世界冠軍嘅男人。街咩霸世界冠軍啫？街機呢啲夕陽行業，邊個理咩世界冠軍啊？同埋打機啲嘢講天賦㗎嘛，唔係話你打得多就得㗎喎。唉，我今日揸車，自己玩。哎呀，你啊，做乜今日我哋大家多點咧？大家打。係呀，你發啲茶飯打都冇用咯，佢一碟同你玩啦。望住我做咩啫？
我唔識打機㗎，一係你同我玩真人格鬥咯。係啊，真係我講兩句啫嚇，你都受咗。喂呀，好衰㗎，又喺你傳口徑，一陣啊，我啲 fans 聽到啊，又嚟揾我簽名㗎啦嘛。안녕하세요，沙拉希喐喐喐喐。啊，佢又嚟啦！阿蓮仔打機啊！有兩個人侵我玩，我嬲啦！嗱，點解冇咗隻 game 㗎？喂，卡機鋪點解會一隻 game 都冇嘅？你兩個冷靜少少啫，打機都唔好玩嘅，不如我哋去影貼紙相啦！一諗到我喺同入邊有隻 BB 豬影相，我個心就得意咁跳啦！貼紙相，對住個鏡頭啊，喺度擺 pose，有咩好玩啊？你哋兩個打機啊，咪又係對住個 mon 喺度撳下仔 A， 又有幾好玩啊？咩啫啊？係，你哋兩個可唔可以認真啲㗎？啊，我話你咁認真做咩啫？最多我陪你玩 Cooking Mama。係你想玩啩？唉，等我嚟啦！領獲戰台及地大包，行開啦！叫咗你唔好再吹我耳仔咯。同埋你可唔可以認真啲啊？你話想做咩？世界冠軍啊？咁依家可以點啫？家機鋪一隻 game 都冇，你想點啊？喂，你哋睇下呢度咧，好似有隻機能叫做 Game Start。Start 咩 game 嚟㗎？聽都未聽過。唉，不算。喂，一郎你請我哋打唔會唱錢㗎？喂，一郎，一條，喂，一陣咩事啊？咩事啊？Welcome to the Summer's Rift。喂，等陣，而家發生緊咩事啊？哇，咩鷹嚟㗎呢隻？喂，俾隻蓋倫我都好啊，大佬啊！蓋咩鬼倫啊？你淨係做到兵仔㗎咋？喂，準備啦！30 seconds until minions fall。喂，等陣。喂，發生緊咩事咧？而家，有冇可以同我解釋下先？唉，唔玩你啦！嗱，你依家咧就入咗個遊戲世界度，而我就係呢個世界嘅專屬精靈。哦，專屬精靈係嘛 ？Miska，大家咯，你同我認真啲啦！你嘅目標就係要修煉自己，不斷升級，最後通關呢隻 game。呢個面具
你只要帶上佢就可以擁有強大嘅力量啊！不過你只可以喺緊急關頭先可以用㗎。少年準備好未啊？召集伙伴向偉大嘅航道出發啦！黐線㗎，咁中意咪真係好嘢。不過好似超好玩嘅喎，我一定要打好多手，要證明你個比較難睇啊！打機唔係淨靠天賦啊！獲得技能升龍拳，嗱，過住呢招俾你先啦。多謝你嘅咁嘅精靈，升龍拳，我 feel 到我隻右手而家充滿住力量啊！邊個喺度嗌乜嘢啊？曹月山！哇！喂，一郎，真係你喺度！哇！你啱啱見唔見到咧？突然間腳打光啦，跟住我又入咗去啦，跟住又無啦啦咗出嚟，又執到面具，哇！跟住我就見到你啦！行開啲啦，佢老熟啊！而家再黐住拉咗你㗎！嘢一郎，我哋咩關係啊？大家都知啦，使乜咁怕醜喎？你而家知我個名㗎？講啊，邊個派你嚟㗎？邊個派我嚟？咪個天派我落嚟，要同你一齊啊嘛！好，咁我就送翻你上去啦。嚇！唔係一路。搞錯啊！偷襲！喂，一葉，真係啊！一葉，哇，啱真係差啲死啊！你見唔見到你阿哥又無啦啦咁樣衝埋嚟，我都唔知佢想點，又好打交。你點解知我妹個名㗎？你哋兩隻又喺度嘈生晒，係咪想家康聽到今日捉晒走啊？家康邊個家康啊？你係咪邊啊？喂，我等咗你好耐咯喎。冇錯，我就係練，我就係總有會成為世界冠軍嘅男人。而在下就係勝，而你哋三個就係連少主、一郎少主同埋日葉公主你哋就係命中注定嘅遊戲主角，而我嘅任務咧就係輔助你哋三位遊戲通關。而家呢個街機網絡俾一個叫做家康嘅人控制住，佢想創造一個時間靜止嘅遊戲，等入到嚟呢個網絡嘅人都跌晒落去，即係變成佢嘅超級 fans 啊！而要講到原因咧，就要有其實咧，家康都幾靚仔㗎，不過當然就冇上公你咁靚仔啦。上公啊，不如講下一步點做先啦。睇先，上公你男人嚟㗎？咁又唔係，不過都唔知點解一葉公主每次見到我都上公咁嗌，可能比較有命力咧。唉，佢又係咁啦，周麗啊，我都做埋佢老公啦嚇。唔好意思，你呀，公公就有你份啊！我上公有廣闊嘅胸襟同埋強勁嘅臂彎，不知差過你多多聲啦。你想點啊？死你呢個！冷靜啲先，冷靜啲先。連少主你知唔知啊？你哋會慢慢喪失晒現實中嘅記憶，然後就會喪失翻佢嘅意欲，留喺度變成 NPC 嘅。我哋快啲喚醒翻佢哋兩個先啊！喚醒佢哋。咁我試下靈域展開，強勢大法。領域展開，吸精大法，可以將敵人嘅精氣神吸走，令到敵人陷入疲倦嘅狀態。咦？你哋一個個都中晒啊！唉，叫咗你哋早啲瞓㗎啦。反彈，佢叫咗你唔好黐咁埋㗎啦。佢好熟咩？點解連吸精大法都對佢冇效嘅？嚇！即係大法呢啲咁高端嘅技能咧，你係要通關唔同嘅遊戲先獲得到㗎嘛？要通關咁都唔好講個手啊！行下一行走。遊戲世界點會用行路咁靚嘅啫？梗係用 air drop 㗎。快啲上車！上公等埋我啊！哇，咁型嘅！黐線嘅咩鄉下啊？呢個咁嘅年都幾有我以前嘅風範，中二病熱血衝
滿希望。不過同我完完全全唔同嘅係，佢係個巴㗎。但遊戲呢家嘢就係咁㗎啦，好睇天賦㗎嘛。你就算幾努力都好，冇天賦一樣係條廢柴。可憐可憐。一個現實冷靜遊戲天才。耶，呢兩個人係咪啊？遲早有人會鬧大交。但康大人，小英諗到個方法處置佢哋啊！有咩方法？我要佢哋永遠留喺度，淨係記得我家。呢個簡單，只需要一出美人計就得啦。美人計？到底我哋要點樣先至可以學識新技能㗎？其實我都唔知啊，因為你哋係我帶嘅第一批玩家嚟嘅。不過唔驚，我哋可以問下個水晶球㗎嘛。綁刀太太，綁刀太太，好。咦，個水晶球寫住啲咩啊？上公？我睇唔明喎。乜你哋咁蠢㗎？佢係咪寫住啲咩啊？講嚟聽下。佢啊，成日都以為自己最聰明，都幾蠢下㗎噃。哎呀，等我嚟啦！咁計仔我喂，大佬，我唔係 Google 啊！哎呀，幫手啦！唉，領域展開。第一個任務係喺後面嘅對戰台上修練自己嘅領域，練成絕對領域。絕對領域，即係我哋有絕對領域啊！絕對你個頭啊！成日個腦都諗下晒啲咁嘅嘢嘅。葉公主冷靜啲先。係你上公。不過連少珠你講嘅絕對領域係咩嚟㗎？簡單啲嚟講，即係我哋要喺後面個戰鬥台上面修練出自己嘅領域咯。哦，好識得啊你一路！我先唔會輸俾你呢啲蠢材咯。お金稼ぐ俺らはスターお金稼ぐ私はスターキラキラ私はスター我有自己絕對領域啦！誰もが目を奪われてく君は完璧で究極は愛
名，睇下你想唔想要咧？如果你唔想要嘅話咧，你見到呢度仲有啲咩啦？嗱，燈膽啦、杯麵啦、餅尺啦、小提琴啦、喇叭啦，咩都有嘅喎，仲有 APC 添。不過你咁熟口面嘅，我要食杯麵，我要食杯麵。哇！你呢個八寶袋嚟㗎，咁神奇嘅。係咪？如果咧你而家買咧，仲可以同到 Super Idol 加康影佢嘅貼紙相嘅喎。我想同你影先啊！連接咗好多我要同你影，我想同你影相。你要加我想點啦？你想扮咩後生女人啊？俾我望啊！話晒我都好似中大歌詞啊嘛，同埋你個歌一落喺我哋手上。好耐冇見啦，本妹喺度做咩啊？老咯，睇唔着咩？咁咪即刻去講啦！呢把嘢啊，好有嗰個男嘅細隻球好多啊！今次我哋嚟，只係想同你打聲招呼，歡迎你到我家康嘅領域。如果你想救翻你個 friend 一良嘅話，就嚟到我嘅天台大廈揾我啦！係咁先啊！喂，大佬，係你俾個地址我就好啊！關㗎！你傻啦！我話埋俾你聽啦，蠢嘅，走先啦！連接住偏離晒個主線咯，咁信得我哋要點做先可以救啊？我去問一個水晶，個水晶。喂，搞成食幾㗎？你做 APC 咁耐？上公啊，點解你要一直望住，一直跟住個水晶球？佢話咩你就做咩啊？咁呢啲我嘅本分嚟㗎嘛，點上算啊？公啊，唔使咁執住喺個本分度喎。命運呢家嘢啱自己心意咪跟咯，唔啱嘅就由得佢啦。唉，如果連我哋做 APC 嘅都唔跟個遊戲去行，咁咁又點啫？嚟都係你自己主角嚟噶嘛，同埋係我嘅男主角，個遊戲唔使理噶啦。學你呢啲咁無憂無慮嘅人係唔會明呢一份執着㗎。我明㗎，你唔會明㗎，我明喎，真係唔會明㗎。我真係明㗎。不過你唔會明咯我明啊。其實我一直都覺得自己好冇用，望住阿哥呢個天才，有自己中意嘅嘢啦，又做咩都得。但係我咧，淨係識得撳仔，真係一啲用都冇。有時對住連同阿哥佢哋咁有目標嘅人，我先會咁燥底。其實嬲嘅又點會係佢哋喎？哎呀，葉公最後你話啫，咁又點啫？使乜同我撈毛你啊？你咁好，睇下先，你又識咁多靚仔，又識韓文係咪？都係嘅。最近咧，我最中意個 B 有次唔係死啦！連你都放得緊，現實中你幾個？我哋快啲揾埋兩堆話連接咗嚟喺度啊！
你哋想點啊？睇住嚟啊！我會一有咩咧？哦，我知啦，1加1就等於2，2加2就等於4。你好快就會唔記得晒所有嘅嘢，淨係會記得我家康大人。我羅啊，係咪啊？收聲啦！允英，估唔到你嗰招美人計真係開過，除咗我嘅打機技術之外，仲有好多嘅 body 去到誘惑人哋。我知啦，係制服誘惑。制服誘惑，你用自身嘅美貌將敵人制服。佢係用美城月餅？唔講啦，我有先啊！我改真良。我叫白金之星啊！白金之星，半天，你做咩打我個標題生啊？家康大人咧，小英都係覺得個 V 好似太嘈，所以先瞄咗佢啫。乜原來連一隻眼鏡嘅工具精靈係你？嚇！我呢啲咪叫做深入敵軍，抄佢老頭，自己知咩百戰百勝，如鷹三分一，我打中咯！邊個？我哋喺度説對大陸唱嘅，我連係總有嘢又會成為世界冠軍嘅男人。講咩文啫？快啲幫我解開先啦！哇！乜？原來你中意玩埋啲咁嘢？點睇都被逼㗎，快啲啦！練！估唔到你真係揾到嚟呢度嘞噃！莫志林梗係啦，嗰個日文有翻嚟翻㗎。我哋啊，真係呢啲啊！影練成嘅絕對係佢啦，真係知唔知我啱啱練咗幾耐啊？哇！好嘈啊你哋！如果你哋想走嘅話，就同我決鬥，然之後打低我啦！1、2、3，放開佢！家康，你想用咩做天先？出咁乜嘢？聽我講埋我嘅心路歷程先。話晒呢個都係反派嘅烏天時間啊嘛。唔係嘛？家康啊，做翻正經嘢先啦。我想聽喎。想當年，陳刀仔用咗200蚊打到2500萬，而我人稱街機鋪第一把交椅嘅家康，當年用咗100億打咗10年，打遍天下無敵手，10年冇輸過冇人嘅錢，仲要打到世界冠軍。但係點解嘅？點解攞咗世界冠軍之後，冇人理過我，冇人記得我啊？呢個世代就係咁噶啦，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冇人會記得你噶。我本身接受咗啦，做翻個普普通通嘅打工仔咯。但係我入咗嚟呢度啊！我入咗嚟呢個街機世界，我咗個變到只係屬於我家康嘅遊戲世界，所有嘢，所有人，永遠留喺度，時間唔會再喐，冇人會唔記得我，唔記得街機啊！咁我記得你啦，你就係家康係嘛？你就係嗰個世界冠軍，咁我做咗你嘅男人，我咪就係世界冠軍嘅。扮㗎啦！你同聽我耶！嚟決鬥啦！而家遊戲將會分為3盤兩勝。第一輪比賽咧就係食鬼。冇錯，我翻咗嚟啦，大家放心啦嚇。今次我復活咗之後，我會贏㗎。講翻食鬼呢次對決中，郭天文一個人做食鬼，其他人咧就要係咁跑，限時之內避開食鬼嘅追捕，同時收集3個水晶球先算贏嘅喎。你再唔收聲啦，我走。OK，我走啊！你唔好再病我嚇。好啦，而家將會開始第一輪遊戲。咁第一輪咧就會由家康做鬼，連同埋一郎負責逃跑嘅。而家Game start，我要落打啦！等我諗下有咩方法先。喂，你睇清楚咩個水晶球啊？
你走啦！一邊就去跑馬拉松啦！相公，我哋要靜靜雞咁潛入去啊！俾人發現咧就大鑊噶啦！咁一樣公主，你覺得靜雞雞靜啲啊，定靜雞靜啲啊？梗係靜啲啦，有兩個靜字喎。嗱，我就唔認同。相公你靜啲啦！咁靚一個水晶球，我嗰粒都用咗成年，成日拎機嘅，係時候換翻粒啦。係喎，都真係幾靚，不過就冇相公你咁靚咯。咁就完咗啦？連小豬，一旁小豬你冇事啊嘛？姐姐，我哋贏咗！我哋贏咗！全部記得，你我肯救你啦！成日用埋啲嗱喳豬或者靠運去贏個遊戲，你會開心咩？玩遊戲食腦㗎，同打機一樣講天賦㗎。我唔明點解用你做一啲遊戲天賦都冇嘅人一齊咯。欣樂，你唔想同我一齊啊？咪唔愛我欣樂，你點解要唔同我一齊啊？你唔可以唔同我一齊。你認真啲好唔好啊？我同你唔同啊！人嘅界限啊係由血脈天生就決定好㗎，而你呢種人點努力都冇用㗎。一郎啊，你啊，同你班蠢材一齊得耐，會慢慢變蠢嘅。咁打機個咪就係為咗贏嘅。冇錯啊！打機唔係就係為咗贏，打機更加重要嘅係同你嘅同伴一齊贏。要贏我哋一齊贏，要輸大家一齊輸。阿哥，我一直都好想同你玩，但你就話我冇天分，做人點解要咁執着喎？天才幾執着啊！你唔會明咯。唉，唔理大家有啲咩執着啦，而家就開始第二輪遊戲。不好啊！第二場拔河，顧名思義就係拔河。本應想食我話不可。不可。講完。我份人咧最憎就係兩樣嘢啊！第一啊，就係啲閪咁講嘢嘅人啊。第二咧，第二都係啲閪咁講嘢嘅人啦，好似你咁啊！哦，話時話咧，其實點解你唔會受定身所限嘅，又可以同到我講嘢嘅？因為我先係個遊戲嘅主角，個遊戲嘅主宰咯。係咪大把？你做乜嘢啊？哎呀，講緊啲咩聽唔到？同大家開心 share 下啊嘛！呢就俾我睇下做咗努力可唔可以打啲天賦啦。嚟啦，攞啊！好啦，而家開始第二輪遊戲，耶！喂，仲有啊！你三個兩個唔公平㗎！阿哥啊，打機都唔係一味為咗贏㗎。冇錯啊！打機最重要嘅係同你嘅同伴一齊玩啊嘛！而你一路就係我練嘅同伴啊！係啊，好感動啊！就係咁㗎啦，就算呢個世界唔記得你都好，同伴係互相彼此記得嘅存在。Oh my god，好感動啊！黐線！哎呀，認真啲好唔好啊？阿哥你咁計較咁認真都輸咗㗎啦！我冇輸過啊，我都唔會輸。阿哥啊，就算真係俾你贏咗個價值，但係輸咗身邊嘅人又值得咩？全部同我收聲啊！
得我先同你講緊啲咩啊？本英，你理下我好唔好啊？我啊，話要你用佢去改呢個遊戲，改呢個世界啊嘛！即係你一直都喺度利用緊我？冇錯啊，我就係利用你呢個蠢材啊，將佢哋撈晒喺度，等我個太陽能般去儲滿太陽能量，咁我就可以變成真正嘅人啦！係啊，我都有人想記得我啫，點解你要利用我啊？點解佢好似升緊咁嘅？啲能量會升晒上嚟㗎。咩意思啊？本英，乜嘢先叫真嘅人啊？乜我哋唔係咩？邊有真正嘅人類會喺度不停咁做一樣嘅嘢，做埋啲自己唔想做嘅嘢㗎？究竟點先係一個真正嘅人啫？唉，真正嘅人類應該係可以打破命運、打破界限、掌管自己嘅未來㗎嘛。不過唔緊要，因為而家我嘅太陽能已經儲滿咗太陽能量，我係真正嘅人啦！把命運換來了光，嚟喂，點算啊？仲有啲咩辦法可以阻止佢啊？我記得啱啱入嚟嘅時候咧，工具真係俾咗個面具我，話喺緊急嘅時候可以拎出嚟用。但係入邊全部都係韓文，我睇唔到，一頁你聽唔得明啊？哦，好簡單啫，只要一雙手可以握成拳頭，放喺心口，拇指擺喺拳頭入邊，我哋對手同我哋嘅打連左右咁扭就得㗎啦。對一冇用㗎，佢冇停過咁喎，佢好似 freeze 咗咁嘅。我終於儲滿咗能量，成為咗真嘅人啦！我本應係呢個魔法要咁我哋啱啱點算啊？睇你本英佢都冇打開呢個遊戲嘅限制啊！大哥，你咁講真係咩意思啊？望住佢吸收太陽能量嘅時候，根本就知佢冇吸收過太陽能量。不過遊戲冇得繼續咁，佢就繼續唔到咯。本英佢最終都係打破唔到呢個限制，脫離唔到遊戲嘅控制，佢所做嘅一切都只係遊戲嘅部分咋。三年多遊戲嗰部分，根本咪都係假㗎。真嘅假嘅有冇咁重要啊？點解要咁執着啫？冇錯，有陣時太執着，嘥石手嘅嘢，啲嘢會爛，隻手會痛。咁我哋啱啱點算啊？我要你真正人落去咯！咦，個面具最底有行字啊！佢話只要射爆個太陽就可以 end game 㗎啦！咁等我試下。3、2、1。喂，又係我啊！去到呢度個遊戲就完咗啦。太快唔知睇咗啲乜？唉，使乜咁執着啊？睇咗笑咗，開心咗咪得咯。
擇角色。而家 Game Start！どこまでも続くようなあの季節は4つ並ぶまだこの前を遮るものは何もアスファルトは背にしぐれを反射して君という沈黙が聞こえないこの日々が色あせる僕と違う君の匂いを知ってしまっても置き忘れてきた永遠のそこに今でも愛が住んでいる今でも愛は住んでいるどんなに乗り物どこも近づけるのにどうかまるで静かなるような思を伝ったわずるような昨日の場がずっと喉の前に疲れてるまた会えるよね声にならない声昼下がり締め付けた風の季節は思いはせるまだ何もの何もかも分かち合えたはずだったあの日から過ごしつつ君と違う僕というのを言うとっていく君の笑顔大家好，我哋係 Production Management，我哋特派專員 Ken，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 DM24，我哋將會突襲咁多添，我哋拭目以待。喂，同我考下你嘅，我話點解好似正常啲玩都唔使做嘢咁？冇啊！真係？係啊！開唔到啊！手今日咧，即係定 L 即時 LT， 今日我哋揾咗我支電腦偷住嘅。可唔可以問一問啊？我聽講咧，你成日去迪士尼喎，咁你嚟講金卡啦、銀卡啦定係白金卡？白卡。白卡。兩卡喎，咁我問我哋有冇可能一齊去？你攞咩卡？我白金有冇可能啊？我即係到場去買咯。得。好啊，可以，多謝你。係嘅，係咪成日都中意成日掟變咗？因為啱嘢你一齊跳。變咗啊！有咩好堅長情啊嘛？我知喎。咁又點喺度？5、6、3、8。你有冇中意龍屎巴啊？即係有冇小朋友？我哋中意龍屎巴。咁啱啱俾個創係咪都用得㗎？係啊，咁我哋你又整個一時生意，我翻嚟。Hello， 我哋係報名啊！大家好，係啊，我哋今日嚟主要係想問大家幾個問題啊。係。咁第一題咧係你覺得愛情係咩啊？唔知喎，我幾靚。好似屙屎咁，即係生活嘅一啲必須。遇上屙嘅時候點屙？屙到一個好事嘅時候，會覺得好開心。我驚你講啦。咁你覺得裝菜唔顏值打多係邊個？你可以揀嘅喎。阿天啊！阿邊啊？我諗阿邊啊，第一個。我就係 Freddy，我哋嘅 cameraman。都係。大家都係，我覺得係你咯。哇！唔好咁講，唔好咁講，我關我事，關我事。我哋做咩？我哋想做個訪問，就你好唔好啊？好啊，你講嘅。我想問下你識唔識扮烏鴉橋啊？嚇，唔識喎。第二條咧
咧就係想問下你哋有冇玩開街機㗎？有啊。咁知唔知咩角色？拳王九萬八神啊！ OK，冇事。好，咁有一條問題係咁你今日幾多歲啊？今日17歲。咁聽日咧？聽日18歲。哇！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多謝。嚟講因為你唱一首生日歌啦。哦，咁好啊！你祝你生日快樂。好，咁我哋依家咧就有一個小遊戲啦，咁就我應該會播少聲嘅，係啦，咁就希望你哋即係可以成 team 一齊估啦，咁樣係啦，咁第一條嚟嘅咯。唔係，就我哋俾多次機會你，再一次機會，係啦，估下都冇乜所謂㗎，其實係啊，我哋冇懲罰嘅呢度。我知係人。好，就係錯啦，其實係青蛙嚟㗎。好，咁我哋而家有第二把聲啦。好，咁我哋而家再嚟。好，咁估唔估到係咩？係呢個咩個動物嚟㗎？係啊。因為黃永嘅叫聲。好，有冇其他答案？大家可以估下，一齊估下咯。佢咩動物？張敬軒。你咁樣我邊個我驚你俾人公審啊！我係錯嘅，係啦。嗱，呢個此言論不包括本台意見啊，唔好公審我哋。嗰個頭咧，其實係狗嚟嘅，係狗嚟嘅。最後一條問題啦，咁你哋今晚會唔會有咩其他特別嘢搞咁樣？打牌咁咩？係，好，咁我唔阻你哋飲，我走先啦。好，拜拜。介意做好啊？介意都要做啦。哦。咁我問下，點解你有多頭髮？點解佢有多頭髮嘅咧？開輸入問我媽。冇啦，幫你大話全。我話鋪咩有咩做啊？有咩做？啊？後面嗰啲都做緊嘢喎。咁點解你會冇嘢做緊咩？唔知喎，好上堂啊嘛，而家 V14啊嘛。但係都有傳聞話咧，鋪咩冇咩嘢做喎。你睇下佢，都有點帥氣，係咪真㗎？我真係我唔帥啦。嗱，都帥，你係另類帥，我3歲啊。OK，咁你睇下係咪真係冇嘢做先？你阻住我做咩咯？咁你咧？你有咩冇嘢做啊？平時都係晨運下山睇下日出咁樣咯。啲雲吞玻璃都係你哋拍嘅喎。係啊，即係都係我哋拍嘅咯。好啊，記得沿途要望出車外啦。好。大家好啊，我哋鋪咩啊？介唔介意做個訪問啊？可以。OK，我想問下咧，你覺得咩嘢係最難化嘅？咩嘢最難睇？咩能樣啊？我覺得能樣我 get 啊，即係比較 energy 高啲嘅呢個。大家覺得平時粉底顏色會點樣揀？即係幫大家化妝嘅時候。隨身咯，即係我覺得好靠直覺嘅呢啲嘢，呢個識啱佢咁就。OK。咁我咧適合啲咩色？你啊，我覺得哥布林嘅陳年綠色好。可以。大家記得睇下我咁樣，就知我哋係翻重點啦。大家首先好耐冇見咯。上次溫夫邊天邊日最多？心知肚明啊你。對唔住。咁我想問下有得大一聲我？大一聲啊！呢啲唔好講啦。最後，我想問下你哋有咩租谷俾裝修大家？大家記得唔好遲到啊！唔好爆台啊！同埋最重要嘅係記得着黑色衫啊！OK，大家自己記住啦。OK。
続くようなあの季節は4つ並ぶ色気のない最近も離れるアスファルトは整備しろよ首先邀請高大威猛，跟住又酒瓜起展，最潘得、最受得嘅 set 起。啲 crew 啦，之後佢哋好多咧都係即係可能第一次玩 drama 咁樣啦，所以我覺得佢哋做到咁咧就係好犀利、好叻嘅。
係啦，同埋又多謝觀眾啦，入嚟睇我哋啦。咁希望我哋繼續支持Poly 數嘅 show 啦。咁我哋有機會劇場再見啦。Hello 大家，多謝大家入嚟睇我哋今次理大劇社嘅新人之夜啦。咁咧，我哋呢度除咗我哋嘅演員之外，其實有大部分嘅 crew 都係真係我哋嘅新人嚟嘅，包括我自己都係一個新人輔導啦。咁由做演員變做輔導係咁即係做輔導都睇到咗好多嘢啦，尤其係睇到咗好多唔同 team 喺背後付出嘅努力啦，包括睇到我演員喺度做戲排戲嘅時候，好多時候都非常之心同感受啦，所以就係啦，好感謝大家嚟支持。有啲咩做得唔好嘅地方，我哋會繼續盡力去改善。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 Act2 嘅輔導 Lisa。咁唔係導演 Lisa，sorry。新人之夜2024終於完啦！呢3個月真係超級唔容易啦，即係大家嘅 crew 一路開成一路按 show 係好困難啦，但係好慶幸我哋都堅持咗落嚟啦。好多謝大家，呢個係我哋52第2個 production 啦，亦都係我哋52、53第1個 production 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留意翻我哋嘅53 BB， 佢哋真係好叻㗎。之後好多謝我嘅演員仔女們啦，個個都對套劇超級上心啦。我知道我身為導演有好多不足嘅地方，都好多謝佢哋信任我啦。好辛苦晒其他所有嘅 team， 大家為住同一個目標去努力，真係超級辛苦晒大家啦。都好辛苦我 Pro-Man 嘅 teammate， 亦都Pro-Man 嘅 teammate 52、53們啦。之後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就睇多次你哋將 ticket 或者你哋 book 名啦，或者喺 IG 上面睇多幾次嗰個 pro pick 啦，佢哋真係值得好辛苦嘅。之後想最後講多次，我哋 Pro-Man 嘅52、53都好叻啊！之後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呢次嘅新人之夜，不妨就聽日嗰幾場都買埋飛嚟睇啦。如果唔中意嘅話咧，就希望下一次嘅 production 都見到大家啦。多謝大家。好，我係大 SM 阿張。咁首先多謝咁多位入嚟睇我哋 DN24啦。咁首先我要多謝我嘅53們嘅，我哋真係好叻。首先多謝 Kelvin、Manu、Chilam、阿 Yo、YT、Tony、Vicky、Anson， 希望會講漏人啦。我覺得喺咁短時間內可以做到呢個水準已經係非常之叻，係啦。做嘅52 teammate， 多謝你。呢個 production 一路支持我去教啲53們，係啦，好多謝晒大家。大家好啦，我係 DN24 producer Joey 啦，好多謝大家嚟睇今次嘅新人之夜2024啦。首先我哋俾翻多次掌聲，我哋今年嘅新人之好唔好啊？咁今次呢個 show 係我哋52屆啦，同埋53屆劇社成員一齊合作啦，一齊準備啦，同埋一齊設計嘅一場嘅演出啦。由幕前演員 acting 啦，去到幕後佈景及道具設計 setting 啦，服裝及妝容設計 costume 啦，音響設計3 team 啦，燈光設計 lighting team 啦，製作管理 Pro-Man 啦，舞台管理 SM 啦，7個 team 共同合辦去籌辦嗰個劇場啦。咁呢場 show 都係新一屆啦，即係我哋第53屆第一場正式嘅戲劇演出啦。每個 team 都付出咗好多努力同埋心機啦，辛苦晒，辛苦晒。咁今次我哋呢個我哋52第2套 show 啦，咁係53第1套 show 啦，有53嘅加入全新嘅人馬啦。唔知大家有冇睇到上一場 show 啦？但係希望呢一場 show 係帶俾大家一場有2套唔同體驗嘅戲劇嘅表演啦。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
咁至於講翻啱關於一啲票務嘅問題，都好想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因為有啲意外發生咗，所以令到大家遲咗拎飛啦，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哋聽日一定會好努力咁改進啦，希望大家喺即係接待處都唔係等咗好耐啦，辛苦大家啱啱喺接待處等咗我哋咁耐啦，係啦。咁希望最後都希望大家 enjoy 呢場 show 啦。如果大家想睇多次咁即係啱啱咁精彩嘅演出歌，我哋聽日咧都仲有少量嘅飛可以俾大家購買嘅，咁就歡迎再次嚟睇我哋嘅 show 啦，支持台前幕後咁多位 crew 啦，係啦，咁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多謝大家支持理大劇社，多謝。大家好，我係 DN24嘅 producer 鄧子健 Ken。首先我想多謝香港理工大學賽馬會綜藝館租出場地俾理大劇社喺呢度進行 DN24 演出啦。跟住我想多謝呢幾日喺 JCA 咁多嘅 technician 啦，幫助我哋咁多，令到呢場 show 可以順利進行。多謝你哋。然後我想多謝 DN24 台前幕後嘅一班 crew 啦，包括 Ed、Set、Cos、Sunlight、SM 同埋 Proman Team。呢幾個月辛苦晒你哋啦，你哋任何一個嘅努力對於 DN24 都十分重要，多謝你哋。今次 DN24 係我哋5253嘅第一個 production 啦，亦都係我哋好多53 BB 嘅第一次 on show 啦。能夠做到第一次 on show 就做到呢個水準，實在非常唔簡單。但我相信你哋未來一定會越嚟越進步，所以希望大家多多留意理大劇社，未來繼續入場支持佢哋。跟住我想多謝拉聽5253咁多位啦，尤其是53第一次 on show 啦，所有嘢都好快上手。呢幾日由9點做到夜晚11點，辛苦晒你哋。嚟緊好多場都要一齊繼續努力，開心識到你哋，多謝你哋。最後想多謝今日入場嘅每一位觀眾同埋老鬼。理大劇社每一個 production 都係得來不易，你哋嘅入場直情係我哋繼續前進嘅動力。我哋未來劇場再會，多謝大家。我哋大家高多次高，好，預備3、2、1。